嘅，你孭個書包喺前邊。好啦，我呢個咧好，小朋友，我哋一齊嚟唱咯喎嚇！好，你同爹哋媽咪一齊唱啊嚇！我哋由頭唱一次呢首歌喎嚇。呢度係啦，到呢度。係啦。咁個 B 段嗰度咧，你幫我唱配號嘅部分就可以啦。
喎。This is the story of our three life ever。準備唱。This is the story of our three life ever。準備一唱。有少少，我哋再唱清楚啲。係啱啦，好，我哋由呢度開始。This is the story of our three life ever。好，準備唱。This is the story of our three life ever。準備。係，都唱得好好嚇，望住我唱喎嚇，節奏都幾好，不過可能啲歌詞難唱啲係咪？我哋再翻屋企聽下個 video 喎嚇。好，咁我哋唱短歌啦。今日咧唱一首新歌，呢首新歌咧叫做 Cosmo 喎嚇，即係宇宙嘅嘢嚟嘅，好似上咗宇宙太空咁嘅。你聽我唱一次。好，我先啦喎。咁我哋今次咧唔咁短咯，頭先我哋2個小節一句，今次我哋4個小節一句咯喎，長啲咯喎嚇。越嚟越細聲，你知道啦，係咪啊？我哋有越嚟越大聲同越嚟越細聲嘅。好，試下由頭唱咯喎。哆咪嗦哆咪嗦，呢個越嚟越大聲，我準備由頭唱。花花花，唱得好啊！第一次唱得好啦，啲音唱啱晒啦嚇，又有第一句越嚟越大聲，第二句越嚟越細聲。好，我唱一句，你唱一句咯喎，嗱，留心聽喎。冇㗎喎 ，video 冇㗎係。不過小朋友有留心聽就跟到㗎啦，係咪啊？你有留心聽咧，你就跟到好清楚啦。好，小朋友，我哋咧去做鞋先啦，打開第18版。哦，唔係 sorry， 前一版。I'm a king。I am a king。係啦，好，準備啦喎，我哋一齊嚟唱咯喎。好聽下，再多個樂器啦，坐好先啦，邊坐好先？哇，越嚟越多樂器啦，都係銅管樂器嚟嘅。我哋同媽咪爹哋拍手，哆咪咪，個嘴唱啦，咪發嗦，停嗦發咪，唔好黐住咪咪哆，哆咪咪咪發嗦。拖手，唔好太快，小朋友一齊唱，Do Do Re Mi
歌會有5個音符嚇，5個音。好，我哋開琴啦。講1、2、3一齊開，1、2、3開，係啦，我哋一齊開。好，着咗之後咧，請你幫我撳116。康啊康，嗱康咧係法國號嚇，法國號。法國號即係我哋頭先講嘅銅管樂器嚇。好。好。3點鐘嚇，3點鐘。啱啦，係啦。要連續撳嘅，如果你撳得太慢，佢會跳咗嘅。係3點鐘，啱啦，好嚟，我哋擺好手咯喎，擺好手先，坐靚先，嗱腳要放翻好㗎。好嗱，小朋友記得啦 ，sing and play，OK， 要加埋唱嘅。咁我哋每3個音咧就休息一拍咯喎 ，Win 知唔知啊？每3個音休息一拍咯喎嚇，嚟聽音樂。未住聽音樂先。好，先人聽 ，Go Do Re Mi 起 La So 起 So La Mi 起 Mi Re 幾好，再嚟 Re Mi 唱 Mi La So 起 So La Mi 起 Mi Re 你有唱就好好㗎啦，做得好好，隻手彎少少就更加好。彎啲，係 OK 啊，幾好啦。嗱，唔好黐得太實，我都遞高少少。Go， 起，係唔好擺錯。哇！我哋同過往勁難係。有進步喎嚇，唔好擺錯手指，多啲唱係咪？好，可以貼貼紙啦，小朋友。係啦，你自己揀啦。好，後邊有個喎，有2個皇冠嘅喎，你自己揀啦。大嗰個，有邊個大個皇冠？邊個冇皇冠啊？邊個未有皇冠？係喎，係喎。唔可以遮住啲音符，咁你睇唔到啦。音符字唔可以遮住，之後其他都可以。唔可以遮住啲音符，呢啲音符唔好遮住啲音符。好，唔好遮住啲音啊，係啦，唔可以遮住啲音符㗎，係啊。搭喺嗰啲傾嗰啲頭嗰度咪得咯，係咪啊？好，小朋友，跟住我哋見到第22版。好，係啊，識咗先啦，可以識咗。有咩咁開心啊？睇到啲咩咁好笑啊 ？V 話俾我哋聽啊！等我哋都一齊開心笑下。好，嚟第22版。哇！你睇下呢隻係咩嚟嘅呢隻？你知唔知呢個係咩動物嚟㗎？馬都似嘅喎，似馬嘅嗬，都係講佢係駱駝，係啦駱駝啊！佢俾啲樹遮咗佢兩個風啊，係啦係啊，呢邊咧呢邊都係遮住咗啊！佢哋喺度休息緊。哇！我哋咧你見到呢個地方係乜嘢？沙漠嘅地方嚟㗎呢度，沙漠嘅地方嚟㗎喎嚇。咁駱駝可以儲咗啲水咧俾我哋飲啊，等我哋唔會口渴啦嚇。好，咁你見唔見到中間呢個係咩？中間呢個？布呢塊布係啦，呢塊布識飛嘅喎，原來係一塊飛氈，一塊地氈嚟嘅，佢識飛嘅。好啦，咁我點飛咧？睇住咯喎 ，Do Re Mi Fa So， 準備唱 Do Re Mi Fa So， 唔好跌落嚟啊 ！So 係啦，好跟住 So Fa Mi Re Do， 準備唱 So Fa Mi Re Do， 係啱啦嚇。好，咁我哋咧準備咯喎嚇，呢首新嘅 Keyboard King。咁我哋頭先唱咗1次啦，跟住咧第2次咧我哋會唱低音喎。Do Re Mi Fa So， 我哋扮
彈低音就得啦，好唔好啊？我就提你咯喎嚇。係啦，係啦，彈低音就得啦嚇。好，唱一次高音，一次低音，一次高音，一次低音嚇，總共4次嘅。聽下音樂先咯喎。我哋嚟到呢個地方啦，呢個沙漠嘅地方啦。望住我一齊唱咯喎，先啦。Go！ Do re mi fa sol， 冇啲 sol fa mi re do。哎呀，等一陣，唔好意思嚇。就會變發生，就會遇到。好，我哋再嚟過嚇，再嚟過。係，唔好意思，係 Go Do Re Mi Fa Sol Sol Fa Mi Re Do Do Re Mi Fa Sol好啦，飛天飛啦！飛咗去邊啊？飛天，喂，去咗邊啊？一齊唱。Do re mi fa sol sol fa mi re do。好，我哋唱低音。Do re mi fa sol sol fa mi re do。好啦，飛先飛去邊啊？唔見咗啦，唔見咗啦！哇，呢張係 magic carpet 嚟嘅嚇，係一張飛氈嚟嘅，飛咗去第二度啦。好，小朋友，咁我哋嚟彈咯喎。嗱，你聽下我彈先好冇？聽下我彈先。係咪有一個人坐落去，佢就識得飛㗎？好，我哋要彈成咁喎，聽下。我哋要連奏嘅，唔好變成咁喎。唔要咁斷嘅喎，我哋要連住嘅。嗱，頭先咧，我哋已經咧嗌麥傾嘅時候彈咗呢5隻手指啦，跟住我哋連住嚟彈，好 ，OK， 好。唔好咁樣唱，我哋頭先唔係咁樣唱嘅，你頭先都唱得好好㗎。好，我哋開琴啦，1、2、3開琴。你都係幫我撳116啦嚇，都係幫我撳116嚇。撳到呢度，叫你再撳。頭先撳到呢啲就撳啊，116。係啦，116撳快少少，係啦，連續撳係啦。係好 ，OK 啦，係咪啊？好，擺好手啦，擺好手。係啦。好似呢件低音好，嚟擺好手啊！係啦，擺好手啊！擺好手，我哋彈右手先，右手先。好，準備，嗱一齊嚟咯喎，sing and play 咯喎，1、2、3，Go！ Do Re Mi Fa Sol， 落嚟 ，Sol Fa Mi Re Do， 係啦，嗱，我哋再留意，都有小朋友有啲進步啦。邊你再望下我就，我哋要咁樣交換。咁樣交換，唔好咁樣撳，唔知道撳邊個音，所以話啲手指遞高少少，我哋會連啲嘅。嗱，我哋加埋唱喎，嗱彎啲手指彎啲，嗱手腕要平放嘅喎，係啦，平放咁樣彎住，咁咪靚咯，係咪啊？好，準備啦喎，嚟，準備，一齊再嚟多次，1、2、3，Go！ Do Re Mi Fa Sol， 一齊唱啦邊 ，Sol Fa Mi Re Do， 就係咁樣練音啦。可能你覺得手唔係好靚，唔緊要，你慢慢就會改翻靚噶啦。OK， 係啦，係咪啊？唔緊要，有陣時遞高啲，你覺得唔靚，其實你做到先，慢慢再變靚啲。好，嚟我哋嚟彈咯喎。準備，好 ，Go！ Do Re Mi Fa Sol， Sol Fa， 唱住，好，我哋休息。Do Re Mi Fa Sol。
再彎啲就好㗎啦，再彎啲，好唔好啊？嗱，我哋彈多次就有貼紙咯喎，係咪啊？都識彈㗎，不過我哋個手指要彎啲，係咪啊？咁咧，阿 Win 嘅手指遞高啲就好好啦。要係啊，你咁樣練住咁就好，個練奏就會好好啦。J 都練就，不過彎啲手指好嗎？條條做得好好啦，我哋一齊唱嚟。咁我哋全部彈晒啦，彈晒右手啦，好冇？因為咧，你翻屋企睇個 video 咧，佢會係一句右手，一句左手，一句右手，一句左手，總共4句嘅。咁我哋今次彈晒右手先啦，好冇？好，準備咯，我哋彈多次。嚟，Go！ Do re mi fa sol， 再彎啲。咁樣彎住，係彎住，個字全部彎住。再嚟 ，Do re mi 彎住，全部個字都彎住。Sol la mi re， 係啦，啲聲都彎住，彎住下，咁樣全部都彎住，咁就叻啦。聽音樂先，唔好彈住，唔彈住，聽音樂。唔知飛咗邊喎，準備彈。一齊唱。再練啲。Do re mi fa， 聽下俾你。Sol la mi re， 邊隻手指？係啱啦。我哋準備拍手啊！係啦嚇，好可以貼貼紙啦。嗱，識咗琴琴先啦嚇，識咗琴琴先可以貼貼紙啦。識琴啫。好，自己揀咯喎嚇，自己揀。有兩張飛氈喎。係啦，有兩張飛先嘅，你揀一張啦。我中意黃色。轉彎啊！架飛機。好啊。好嗱，咁我哋今個星期咧練習右手先，咁記得練奏喎，練習其實做到㗎啦，不過可以再做好啲，好嗎？架飛機行？OK，嗱記得啦嚇。咁我哋下星期就會彈左手啦嚇。好，好，小朋友我哋攞個豆豆板出嚟啦。豆豆板，他唔係豆豆玩啊嘛？豆板，好啦，你幫我擺呢啲音啦。音樂板。你幫我擺邊個音啦？接下蘇喎，即係擺啊！呢個係咩音？自己擺咯喎，度喺邊啊？度喺邊啊？係啦，咩？呢個係咩？係啦，擺一拍啊，用一拍嘅擺先。乜嘢啊？呢個4拍嚟嘅，呢個4拍嚟嘅，你擺咗 Do Re Mi Fa 先。Do Re Mi Fa 都用一拍，跟住個 So 就用4拍啦。咩？擺啊，條條擺啊。頭先你擺咗㗎，係啦，喺度，繼續啊，繼續啊，繼續度，跟住繼續先得㗎。咪翻蘇啊擺。係啦，跟住 Re 啊，Re 係 space 咯嗱，倒翻轉先 ，space 咯 ，Re 喺呢度，係啦，就係 space 啦 ，between lines。誒呢個又碌唔啱，有對對大家擺呢粒先啦。係啦，好，繼續翻。咁 So 咧，你幫我攞個4拍嘅擺啊，係啦，幫我攞個4拍啊，擺啦，圓圈啊，即係就咁一個圓圈啊。係，就係就咁一個圓圈啦。So 啱啦。有嘅，呢個係4拍嚟啊，係啊，line 呢個就咁就得啦。係啦，So 係 line note 嚟㗎嘛，好。好，咁小朋友，我哋就係擺咗頭先你彈嘅就係呢個啦嚇。我哋去到個 So 咧就係4拍。So 係咪啊？唔好俾佢跌落嚟喎。呢個耐啲，呢個冇咁耐。係啦，好 OK，係咪啊？就係啲5個音咯喎嚇。咁我哋識彈5個音咯喎嚇。好，呢個咩音啊？可以收埋個板板先啦。擺落去啊！好，收埋個板板啦。我哋5個音啦。半拍。
小朋友見睇第18版啦。 18版即係邊個版？好，我哋準備嚟做鞋咯喎。做鞋。做鞋啦。呢個多咗，呢個20件。好，小朋友，我哋唱一次，唱音。卷啦。唱音，嘿。好啦，一齊出嚟啊！如果你識唱嘅喎。好，留心呢個。唱。係啦，唔好太長喎，最尾嗰個度唔好太長喎嚇。唱。唱。係啦，唔好太長。好，我哋由頭唱一次咯喎嚇。唔好特登咁長啦，我驚你彈錯拍子啊。OK，準備唱。好啦，唔好咁長，唔好咁樣唱啦嚇。好，我哋唱呢首啦嚇。準備。而家翻埋位彈咯喎嚇，翻埋位啊！係啦，請你翻埋位彈。好，開琴咯喎，1、2、3，開琴。係啊，都係116啦嚇。都係一。好嗱。撳得好。上次咧，我哋講咗個琴譜啦，咁小朋友咧嚇，我哋再嚟温習下彈先嚇。咁要注意嘅咧就係個休息啦嚇。Hot cross buns，第12版。好，準備，坐好先，坐好先彈啦。你呢坐好先彈啦。我諗我拉出少少先，係個手太高啦，好嘛？啲手指彎啲，個手要平嘅喎，手掌彎啲嘅，咁樣勾住，係啦。嗱，你試下咁啊，係咪啊？咁咪得咯，唔好平咯喎，係平嘅啲，呢度平，個手指彎彎地，少少彎彎地咁樣，少少得㗎啦，少少得，好，好。遞高少少啲手指，俾啲力，好，準備，小朋友 sing and play， 1, 2, 1, go。Mi re do， 嘿，mi re do， 嘿，do do re re，mi re do， 嘿，你留心拍子喎，嗱，你聽下，點解我成日話起咧？你聽下我彈啦。攞起。係咪啊？嗱，你聽下，你咁樣咪 re do， 唔好黐住個琴咪，你望住我先啦，望住我先咪 re do， 係咪啊？唔好咪 re do， 所以唔好唱錯拍子嗰邊嚇，即係我哋習慣我哋咁樣唱，我哋唱長就彈長，唱短就彈短，係啦，好嘛？咁你留心個
休止符喎，係咪啊？好嘛，mi re do 嚟再嚟，打開手，係啦，係啦。係咩㗎？嗱，手腕平翻啲，手指彎啲，嚟快啲坐好。啱啊，你行啦。好，啱啊！喬喬放低呢隻左手啦，呢隻係啦，唔使幫佢手嘅，要右手佢自己識彈嘅，休息，係啦，要休息，休息啦，唔好太長，係啦，攞起，係幾好，嗱，一齊唱咯喎，不過冇咁快嘅，我哋唔好彈咁快，準備 one two one go。Mi re do 起 mi re do 起 do do re re 一齊唱 mi re do 起嗱，冇太長啦嚇，嗱我而家俾個音樂你跟住咯喎嚇 ，OK 好，咬手啦 ，Go 休息。再聽下我嘅音樂，再彈一次。好，最後一次，我哋嚟多一次，聽住我嘅音樂嚇。嗱，小朋友耳仔，你嘅耳仔又要聽住，個手聽住，唔係個手咧又要彈，鼻哥聽住，好冇嚇？嗱，如果你話你唔唱都得嘅，唔唱都得，因為咧我哋通常咧比較熟嗰首歌咧，唔唱我哋就多啲聽。咁你就可以訓練到耳仔咧個 pitch 啦，同埋聽埋我彈嘅伴奏咯，好冇？啊，好。咁如果你話我唔係好熟嘅，你都可以繼續唱嘅，好冇？好，喬喬加油咯喎！嚟，小朋友聽住我俾你嘅音樂。仲有，我想大家聽下，大家有冇一齊休息啊？有冇留意個休止符 ？OK？ 好，打好手啦。休息咧就幾好啦，呢個咧有小朋友彈得比較長，呢度彈得比較長，我頭先聽到 ，OK， 好唔好？嗱，咁你記得啦喎，嗱個 video 咧有教你彈嘅個 video， 好聽我講啦，嗱個 video 有教你彈嘅，你唔好彈住，好 ，Yuki 呢度，嗱佢你個 video 有教你彈 Mi， 唔好再彈啦，放低手先啦 ，Mi Re Do， 佢個手有攞起㗎 ，Mi Re Do 都冇聲。 Do Do Re Re Mi Re Do， 遞起隻手㗎 ，OK？ 啊個休止符嗰度要留心個喎 ，OK？ 好啦，好，咁而家咧我哋再嚟溫習下我哋上次講過㗎啦嚇，好，識琴先。我喺呢度中間啫嘛。好，呢個咧係高音譜號喎，係咪啊？咁佢個英文名叫做乜嘢啊 ？G clef。好啦，跟住啦，呢個啦，講我哋嘅時間記號喎，好4即係代表呢啲油黑咗啦，我冇黑色筆，上次支黑色筆唔知去咗邊。好，就係呢啲啦，4分音符。咁我哋呢首歌幾多拍啊？2拍，我哋睇上邊嗰個就係2拍啦。啊，好嗱，每個小節有2個4分音符，就係咁講啦。每個小節有2個4分音符嚇，好，跟住咯喎。黑色筆。好，呢條線叫做乜嘢啊？巴拉係啦，巴拉中文咧叫做小節線嚇，好。好，呢個咧，逃走咗。呢個休止符係咪？呢個休止符咧幾多拍㗎？同呢啲一樣，一拍嘅一樣嚇。係啦，所以頭先講嗰個休止符，我哋個手咧唔好咁實喎，要起一起手。好，最後呢個係 double 巴拉，咁見到呢個 double 巴拉咧，我哋首歌就完啦。就完啦，要有 double 巴拉先至完嘅嚇。咁上次亦都同小朋友係啦，上次都同小朋友咧數過啦。
呢個媽媽，四分音，呢個係咪 double 巴啦？咁樣為之一個巴係咪啊？為之一個巴，咁我哋呢首歌咧有8個巴嘅，總共有8個巴嘅。OK， 係啦。好，咁點解小朋友咧識彈㗎啦？不過我哋留意有休止符咧，我哋拍子準確啲喎，好唔好嚇？留意呢個拍子嚇。好，而家請小朋友出嚟唱短歌啦嚇。好，嚟啦！好，我哋唱蜜蜂，望住我先 ，Jace 唔好搞嗰度啦。係啦，啊，你問下媽咪爹哋聽唔聽到？都幾好，都幾好。要唱啊！有，好翻嚟啊，翻嚟唔好走住，係，都幾好，都幾好。阿 Min 唱得都好清楚，我聽到。小朋友，再擘大你個嘴喐多啲，好嘛？你，我哋唱多次。眼睛望住我，手放低啊 ，Happy 手放低，眼睛望住我，準備。Happy 眼睛望住我咯，小朋友望住我啦，準備。
清楚。好啦，咁你彈翻俾我聽咯喎。嗱，頭先咧我見到小朋友個列家圖嗰個練奏有進步噶啦，係咪啊？頭先我哋彈飛仙咧嗰個列家圖有進步噶啦，一樣係咁樣彈，係咪啊？交換手指，阿 Jace 嘅手指彎彎地，係啦 ，Win 嘅手指咧提高少少，條條做得好好啦，唱大聲少少，好冇？好，我哋開琴，1、2、3，開琴。請你撳104單簧管啦 ，Clarence。你即係邊個聲啊？好，咁記得咯喎，嗰4個度咧彈短啲喎，唔好撳實喎嚇。我哋開始啦，擺好手啦，擺好手，係咪呢度坐好啦 ，Vin 快啲坐好啦，準備 ，Go。長啲啦，彈長啲。Do re mi fa mi re do。好，Do re mi fa mi，手指彎啲。係啱啦，就係咁樣彎住啦，就係咁樣彎住啦，其實我哋要清楚一個練奏同埋小手指彎彎地啱啦 ，OK， 好，彈多次我俾貼紙你咯喎，好唔好啊？小朋友，我想問你啦，呢個度啱唔啱啊？你聽下。呢個啱唔啱啊？唔啱喎，太長啦，應該係攞起，攞起，彈完就喐攞起啦 ，OK。好，我哋就嚟啦喎。係啦，短啲嘅。好，一齊唱咯喎，加埋唱，望住行 ，Go。好好出嚟。Do re mi fa mi re do， 唱 Do， 4個度再短啲嘅，彈完就拎起就啱噶啦。Go Do re mi fa mi re do， 出嚟 Do re mi fa mi re do do， 係 Do Do 攞起 Do re mi fa。好啱啦，呢個有進步嚇，小頭，你再彈個喎，下次要再彈俾我聽下。好，係咪？我俾貼紙先。青蛙識得游水。係啦。青蛙唔識得游水。識。青蛙唔識。呢度係轉咗貼紙咯。係啦，好。James，你嗰個度係咁，應該係。識彈。Do。係啦，彈落去放開，咁就放開，彈係啦，彈咗落去放開手就啱㗎啦。好，嗱呢首咧，我希望下次小朋友咧再彈多次俾我聽，好嘛嚇？好啦，跟住咧我哋有另外一首歌啦嚇，就係扯大纜嗰首歌啦。扯大纜即係乜嘢啊？扯大纜即係鬥大力咯。好，我哋識琴琴。大笨象同小朋友鬥大力嗰首歌咯，第24版，第24版，係啦，好，小朋友，我哋一齊嚟唱一次
英文字先啦，好嘛？我哋唱英文字先嚇。我唱先啦喎，望住我大佢做低音啲咯喎，好冇？好，我哋由頭唱一次咯喎。Auntie， 點解呢個貼紙唔貼住啊？成日揸住咪會唔見咗咯，係咪啊？好，快啲望住我企好。好，我哋由頭唱喎。咪準備起。一齊唱啦！低音嘅部分咧，我哋咧下個星期咧我哋雖然下個星期未即刻彈呢首歌嘅，咁個低音嘅部分就係喺呢個飛尖左手呢個部分啦，就係呢度啦。咁我哋就會學咗10個音㗎啦10個音㗎啦係啦。右手嘅Do Re Mi Fa So 同埋左手Do Re Mi Fa So， 係10隻手指10個音㗎啦咁我哋又係呢個階段就10個音咯喎好啦，咁我哋咧唱多一首歌先好，係26版。呢個係左一行，哇，咩好喎好呢又係咁嘅樣喎。係咯，呢個 Will 個樣係咁樣喎，係咪？哇，最大隻嗰隻係邊個咧？橙色。橙色係最大隻嗰個隻咧係爸爸 Will 嚟嘅，Papa Will 嚟嘅喎。好，中間呢隻咧係貓貓 Will 嚟嘅喎好，最細隻呢隻咧 Baby 係啦。哇，原來咧你知唔知啊？佢哋咧雙峰喎，雙峰打乞嗤喎，打乞嗤喎。你估咧 Will 同我哋係咪一樣㗎？打乞嗤咁樣係咪咁啊？唔係啊，咁係點樣嘅咧？咁樣啊？哦，好啦，哇！佢哋一打乞嗤咧，嗰個海底咧就咁大個 waves 嘅喎，好大個波浪嘅喎好，咁咧小朋友，我哋
試下啦，一齊唱啦嚇！哇，原來咧，Papa Whale 打乞嗤咧，Baby Whale 咧又會跟住嘅喎嚇。好，企出嚟啊！請你企出嚟啊！我哋有動作㗎，你跟住我做就得㗎啦。誒呢度呢度，好，企好啦。對住呢度啊，跟住呢度啊，遮住先，係啦，遮住先。哇 ，Whale 咧喺水底度游水咯喎，喺個海底嗰度，望住 Deep in the sea， 跟住我做 Deep in the sea，Big whales sneeze Jace Papa whale is sneezing， 打乞嗤咯喎，哈哈，Little baby whale is sneezing。好似爸爸咁啦 ，Just like Papa， 打招遮住啦。True goes the Papa, he makes big waves. True goes the baby, he makes small waves。兩隻，跟住我做動作。Swimming waves through the deep blue sea。你識唱喎 ？Deep in the sea， Jace 跟住啊。Deep in the sea，big whales sneeze。到媽媽啦，媽媽 whales is sneezing。打乞嗤要諗住喎，哈哈，baby 啦 ，little baby whale is sneezing， 好似媽媽咁喎 ，just like 媽媽，True goes the mama, she makes big waves。另外一隻手 ，True goes the baby, he makes small waves。兩隻一齊 ，Whales are swimming waves through the deep blue sea。聽我先，哇，鯨魚嘅尾巴喺度喐緊啦。咁快 ？All the waves big and little splashing on the shore. Do you think that whales are sneezing? Maybe I'm not sure. Maybe the whales are sneezing just like me and you. Making waves and making 一齊打乞嗤，哈哈超。係啦，好啦，請坐。啊。好，坐低先啦。好，咁我哋咧今日試下唱第一節咯喎，係咪啊？好，喺個深海嗰度有好大嘅 whales 咧喺度打緊乞嗤喎。Deep in the sea, deep in the sea， 唱。Whales sneeze， 準備唱。Papa whales is sneezing， 準備唱。你都識唱㗎喎，係咪啊？頭先我聽到你唱得好好㗎嚇。小朋友而家請你同爹哋媽咪唱第一節咯喎，好唔好啊？準備啦！
喎，係咪啊？好啦，跟住我哋睇下今日嘅功課先。今日嘅功課唔係啊，唔係今日嘅功課啊，係尋日嘅功課啊。尋日啊，好，呢度我哋打開第18版啦。係好耐以前嘅功課。好，小朋友，呢個 C 呢個字咧，即係4×4喎。跑啊！哎呀，唔知點解我哋黑色筆唔見咗喎？呢個先係四。逃走啦！呢個 C 即係4×4。4×4係咩意思啊？每個小節有4個四分音符。係啊，我頭先講每個小節有2個四分音符，而家係每個小節有4個四分音符喎嚇。好啦，咁你睇下4分音符就係黑色呢啲啦。我話我冇黑色筆啊嘛，就係黑色呢啲啦。好，小朋友我哋咁樣咯，彈彈彈彈，準備 go！ 逃逃逃逃！望住我嘛 James， 我哋再嚟一次，一齊做。邊一齊做準備，一個嘴加埋講喎，準備起，係啦，4個一拍，好，咁呢個功課就係我哋温習下咁樣啦。你翻屋企可以同爹哋媽咪一齊4個一拍 ，OK， 好，揭翻上次嘅功課俾我睇。你之前個功課。係啦，哇，嗰個 diamond 就係喺個須嗰度啦。好，可以貼貼紙，我哋放學啦。發財耶！發財！係啦，功課同爸爸拍手係啦，知道係啦。啊，Happy 好注意功課喎，你功課做咩啦？同爸爸拍手 ，OK。好，下星期見，拜拜。